介紹下我自己先，我係你今日嘅導師，咁你叫我馬高又得，叫我教練又得。咁我哋今日玩咩啊？你而家攞俾錢你就係三角頭球戰啦，可能你哋未聽過嘅，未聽過。呢個運動遊戲咧特別之處咧，通常你競技比賽啊，都係1對1噶嘛，一隊同另一隊比賽噶嘛，係咪？呢個特別之處咧係一隊同另外2隊一齊比賽，一隊同另外2隊人比賽，咁即係話咩啊？你會對住2個對手，佢會一齊攻擊你，或者你夾另外一個對手去攻擊另一邊。咁點樣玩法咧？就係嗱，你見到中間呢個位紅色、黃色、綠色，其實係3隊嘅顏色嚟嘅，係咪？3隊嘅顏色。咁啊好啦，外圍都有3個圈喎，外圍都有3個圈喎。咁點玩啊？咁每一隊咧就係自己都有一個大水球喺中間嘅，紅、黃、綠啦。咁另外本身隊員抽咗籤之後咧，就會企咗喺嗰個圈裏邊，企咗個圈裏邊。你就企晒個圈裏邊啦，咁就掉啦，直至到有波掉咗出去。當然紅色係你自己啦，你要掉攻擊黃色或者綠色咯。如果你係紅色嘅話，嚟到呢度得唔得先？即係話咧，你嘅對手黃、紅、綠都係你嘅對手，你嘅波要撞到佢出咗界，得唔得？譬如紅色撞咗黃色出咗界喎，呢一次係咪？好啦，紅色撞咗黃色出咗界，咁點計分啊？紅同綠留咗喺原位咧，紅同綠都各有1分，得唔得？紅色我依家喺紅圈，我想唔係攻紅圈嘅，我攻嗰2個咁嘅。冇錯啦，鬥你佢啊嘛。啱啦啱啦，譬如我唔攻，留翻我自己紅色嗰個喺度。冇錯啦，到最後你攻我嗰紅色嘅喎。冇錯係啊，嗱我就咁嘅。係啦，唔該晒。攻啱啊，攻友講得啱，我哋紅色一隊啦，咁可能有幾個隊員啊，每人就有一球啦。好啦，我哋會攻咩啊？攻紅、黃色、綠色咯。係咪啊？好啦，頭先我哋紅色攻咗黃色出去啦，咁變咗紅同綠都有分咯，係咪啊？咁但係點解你問啦？我攻紅色，我紅色掉，點解綠色有分啊？呢個就係呢個 game 嘅巧妙之處。有波出咗去，我哋就計分啦。有波出咗去，唔係未出去未計分啊嘛。打一局一局計，呢一局綠色冇做過嘢，但係都有分。呢個就係巧妙之處啦。好啦，下一鋪，如果係綠色攻紅色出去，綠色掉咗紅色出去，係咪？咁好啦，黃色同埋綠色喺原位仲喺圈裏邊，係咪？黃同綠都有分。黃同綠都有分，即係兩隊對壘第2局之後，3隊對壘第2局之後，3隊都有分，不過係邊個對嗰個分最高，係咪啊？冇錯，但係你要睇下咧，其實綠色咧係冇中過波嘅，係咪啊？頭先紅同黃喺度互攻嘅時候，你一下我一下，係咪啊？你一下我一下，我打咗你一下出去。紅色打咗你一下出去，黃色就打咗你一下出去，每人都攻咗你一下喎。正常係咪應該平均分啦？係咪？但係呢個 game 好玩之處，黃色冇做，但係最高分係綠色。綠色冇掟個波，但係綠色最高分。好啦，到最後你結局我哋譬如我哋打11分啦，有啲情況就係冇打個波，但係佢都贏咗喎。好，我哋嘅呢個係2、4、5、13個，13個咧就4、4。講下轉咗啦，咁講都唔知我4、4、5係咪啊？係4、4、5。4、4、5咯。OK。